嚟到第一條呢一度，首先我哋就會有 7y 嘅4次方再 over 8z 嘅9次方，然之後咧就再乘呢個24z 3，再 over 呢個35y 嘅12次方。咁首先我哋睇翻數字嘅部分啦，咁就會係7 over 8，再乘24 over 35。咁同咧都係撳翻計數機㗎啦，或者你可以心算啦。咁我哋就會有呢個3 over 5喺度。咁然之後對於 y 嚟講咧，咁就嚟翻我哋上邊就係 y 嘅4次方，下邊就係 y 嘅12次方。咁所以相減完咧，咁我哋就會有個 y 嘅8次方。以及對於 z 嚟講，我哋 numerator 就會係 z 嘅3次方。denominator 咧就會係 z 嘅9次方，咁所以亦即係話約咗3個 z 啦，咁所以剩低咧就會係 z 嘅6次方喺個 denominator 嘅位置，咁呢個就會係 part A 嘅答案。喺然之後去到 part B 咧，我哋就會有6a 嘅7次方再 over b 嘅15次方，然之後就再除呢個 24a 嘅5次方再 over 翻呢個 b 嘅6次方。咁首先我哋就處理咗後邊嘅部分啦。除一個 fraction 咧，就即係乘緊佢嘅 reciprocal 啊，咁所以我哋就可以將佢寫作為6a 嘅7再 over b 嘅15，然之後咧就再乘翻佢嘅顛倒，亦即係呢個 b 嘅6次方再 over 24a 嘅5次方。咁所以喺個 numerical part 部分咧，我哋就會有6再 over 24，咁所以喺個 denominator 嘅位置，我哋就先有呢個4啦。咁然之後對於 A 嚟講，我哋上邊有 A7，下邊有 A5，咁所以約完咧就會有 A 嘅 square 喺度。咁至於 B 嚟講，我哋有個 B 嘅15喺 denominator，B 嘅6咧喺個 numerator，咁所以約完之後咧就剩低9個 B 咧就喺 denominator 嘅位置，咁所以咧我哋就會有個 B 嘅9次方喺度。喺之後去到 part C， 我哋就會有 15x square y 再減 5x cube， 然之後就再 over 呢個 2x 再減 6y。咁同咧就留意住啦，當我哋約數嘅時候咧，就只有 factor 先至可以約得啦。咁所以喺 numerator 嘅位置，我哋就先做翻個 factorization。今次我哋就抽 common factor 啦，咁我哋就抽個 5x square 出嚟。咁入邊咧，我哋就會有呢個 3y， 然之後就再減翻呢個 x。咁至於 denominator 嘅位置，咁就同樣地啦，我哋就抽翻個2出嚟啦。咁抽咗個2咧，我哋就剩低就會有呢個 x 再減 3y。好啦，咁然之後後邊咧，同學就累住啦，3y 減 x 同埋 x 減 3y 咧，約完就會有個負1出咗嚟㗎。咁所以我哋就先有呢個負號，咁然之後咧，我哋就會有 5x square 再 over 翻呢個2，咁呢個就會係 part C 嘅答案。喺之後去到 part D 咧，我哋就先抄翻題目。咁喺 numerator 嘅位置咧，我哋就見得到就有個 A 咧就可以抽到出嚟啊，咁所以就先抽 A， 咁剩低咧就會 x 加 y。咁然之後咧，我哋再望翻 denominator 咧，我哋預計咧都會有 x 加 y 俾我哋抽出嚟，最終咧就可以約走佢啊。咁所以我哋下邊呢4粒咧就要做翻個分組，我就將佢寫作為 2x 再加 2y。然之後咧就再加呢個 bx 加 by， 咁喺下一步咧，我哋喺個 numerator 嘅位置就不變啦。然之後頭呢兩粒咧就抽個2出嚟，咁我哋就會有呢個 x 加 y。後邊呢兩粒咧，我就抽個正 b 出嚟啦，咁所以我哋就會加 b， 跟住就會有個 x 加 y。咁呢度咧，我哋就會見得到喺個 denominator 嘅位置就會有呢個 x 加 y 可以俾我哋抽出嚟啊。抽咗 x 加 y， 剩低咧就會係呢個2加 b。咁所以約完呢個 x 加 y 之後咧，最終我哋 numerator 就會係 a 啦 ，denominator 咧就會呢個2加 b 啊。咁後邊呢個括號咧基本上都冇分別㗎啦，咁所以個括號咧都可以唔使寫㗎。喺之後去到 part E， 同樣地我哋就先抄題目。負 6b cube 再減 b square over 33，再乘翻呢個咧就會11 over b square。咁首先第一步咧，同學就必定要記住，我哋呢個 b square 咧就唔可以約㗎，因為咧我哋就只有 factor 先至可以約得。因為而家呢個 b square 前邊呢一度咧，我哋視為之一嚿嘢，咁所以既然 factor 先可以約得嘅話，咁所以第一步咧，我哋就喺以下呢個位置就抽翻個 common factor 出嚟。咁我哋抽完咧就會有呢個負 b 嘅 square 啦，咁剩低咧就會呢個 6b 加1，然之後 denominator 嘅位置，咁呢個33我見得到咧就同11咧就約咗嘅可以，咁所以呢一度咧就會變咗做3啦。至於右手邊呢一度咧就會係乘緊呢個1再 over 翻呢個 b square。咁嚟到呢個位置咧，我哋
以下呢個 b square 咧就可以約啦，因為而家呢個 b square 咧就會係一個 factor 嚟噶。好啦，咁所以約咗個 b square 之後，剩低咧就會係呢個負嘅 6b 加1再 over 3，咁呢個就會係答案。咁如果同學咧就想將呢個負號擺喺左手邊呢一度咧都得㗎，亦即係話咧就可以將佢寫作為負跟住 6b 加1再 over 3㗎。咁之後去到 part F 咧，咁啊同樣地先抄翻題目。咁我哋會見得到咧，就係除緊一個份數啦，咁所以都係乘翻佢嘅 reciprocal， 因此我哋就會有 9q 嘅8次方再 over 10，再乘呢個 3q 加2，然之後咧就再乘翻個 reciprocal 咧，今次一個 numerator 就會有5，跟住呢個2加 3q， 跟住然之後 denominator 咧就會係 3q 嘅3次方。咁呢度咧同學就留意住啦，呢個2加 3q 同 3q 加2咧就可以約咗佢嘅，因為其實佢哋係同一嚿嘢嚟噶嘛。咁跟住之後咧，我哋就會有呢個9 over 10，再乘翻呢個5 over 3，咁所以咧我哋就會有呢個3 over 2啦。咁然之後對於 q 嚟講 ，q8 over q3咧，咁就會係 q 嘅5次方。喺然之後去到 part G 咧，我哋就有 xy square 再加 x 再減 y square 減1，然之後就再 over 翻呢個負 4x 加4。咁就留意住啦，由於我哋 factor 先至可以約得啊嘛，咁所以咧我哋喺各自個 denominator 同埋 numerator 咧都要做個 factorization 啦。咁我哋根據經驗啦，咁喺 numerator 嘅位置我哋就先調翻位，咁我哋就會有 xy square 再減 y square， 然之後咧就再加呢個 x 減1。至於 denominator 咧，我就直接將個負4抽出嚟，咁剩低咧就會有呢個 x 減1啦。咁然之後咧喺個 numerator 嘅位置，其實而家我哋就4粒，咁我哋就頭2粒一組，尾2粒一組。咁頭2粒咧我哋就抽個 y square 出嚟，咁剩低咧就會有呢個 x 減1。咁後邊呢一度咧就冇嘢抽嘅，咁我哋就純粹加翻個括號啦。咁我哋加呢個 x 減1，咁就會容易啲睇到我哋點樣抽啊。咁然之後 denominator 咧就會係負4呢個 x 減1。咁喺 numerator 嘅位置咧，我哋就抽翻個 x 減1出嚟啦，剩低咧就會係 y square 再加1 ，denominator 就會係負4括到 x 減1。咁所以喺呢一度咧，我哋個 x 減1咧就約咗。咁我哋有個負突咗出嚟噶嘛，咁我哋擺喺側邊先啦。咁然之後 numerator 嘅位置就會係 y square 加1 ，denominator 咧就會係4。喺之後去到 part H 咧，我哋就有 4x square 再減1，再 over 呢個 4x square 再加 6x 再加2。咁呢度咧再提多次同學啦，呢個 4x square 咧就唔可以約㗎，因為咧我哋就只有 factor 先約得，咁但係後邊咧我哋呢一度有個減1喺度，咁所以我哋單一粒題咧其實呢啲都唔係 factor 嚟㗎。咁我哋上邊呢一度咧，希望大家都仲見得到就係 a square 減 b square 啦。咁所以拆咗出嚟咧，就會係 2x 減1再乘呢個 2x 加1。咁喺 denominator 咧都要做翻個 factorization。咁第一個步驟咧，我哋就抽 common factor 啦，因為4、6、2咧就可以抽咗個2出嚟。咁我哋就有呢個 2x square 再加 3x 再加1。咁喺啲 numerator 嘅位置咧都係不變啦 ，2x 減1 2x 加1。咁然之後咧，我哋 denominator 咧就先有個2。咁後邊呢個括號咧，咁就要用 cross method 嘅，咁所以我哋就即係拆咗兩個括號。咁我哋 2x square 咧就可以拆做 2x 同埋 x 啦。跟住呢個加1咧，其實可以係兩個都係正1或者兩個都係負1啦。咁但係因為我哋中間呢個係加號嚟噶嘛，咁所以同樣地都係根據經驗啦，又或者依賴同學嘅數感啦。咁我哋呢一度兩個都會係加1。咁所以最終咧，我哋就會見得到而家 2x 加1咧係可以約走咗噶。咁所以喺個 numerator 嘅位置，我哋就剩低會有呢個 2x 減1 ，denominator 咧就會係2括號呢個 x 加1。咁如果同學咧就用另外一個作為答案都得㗎，因為下邊呢一度咧，因為其實都冇得再 simplify， 冇得再約簡啦。咁所以其實如果同學喺個 denominator 嘅位置就乘翻開佢，意思咧就即係話 2x 減1 over 呢個 2x 加2咧都可以作為答案㗎。喺之後去到 part R 咧，我哋就先抄翻題目。咁然之後咧，我哋見得到 x square 減 10x 加25咧，其實就會係呢個 x 減5嘅 perfect square 嚟噶。咁個 denominator 咧就會係呢 x 減7再乘翻呢 x 加7。咁啊再乘翻右手邊呢度咧 numerator， 我哋就可以將個7抽咗出嚟啦。咁我哋就會係7括號呢個 x 加7。
咁喺 denominator 嘅位置咧，咁我為咗要方便下一個步驟啦，咁我就將個負1抽出嚟，咁所以我哋就可以將佢寫作為負嘅 x 減5。咁嚟到以下呢個位置咧，同學就會見得到而家呢個 x 加7咧就可以約走咗佢。咁另外咧，我哋呢個 x 減5咧都可以約走一個括號啦。咁所以首先咧，我哋就先會有呢個負號喺度，咁然之後咧就再會有呢個7啦。上邊咧就再有呢個 x 減5，而 denominator 嘅位置咧就會有呢個 x 減7。咁而家呢個就係答案。咁同樣地啦，其實有好多時候咧，呢一啲題目都會有好多種唔同答案嘅表達模式嘅。咁例如，我可以將呢個負號就擺入去呢個 x 減5當中。咁如果將呢個負號擺咗入去咧，就變咗做5減 x 啦。意思咧就可以將佢寫作為7，跟住5減 x，然之後 denominator 咧就同樣地都會 x 減7，可以係呢個作為答案。又或者你將呢個負號就擺喺 denominator 嘅位置。咁就會變咗就係7括號 x 減5，再 over 翻呢個7減 x。咁以下呢幾個咧都可以作為答案㗎。去到 Part J 咧，我哋就先抄翻題目。咁呢一條題目咧都比較長啦。咁啊，同樣地，我哋都係不斷做翻個 factorization 啦。對於第一嚿嚟講，我哋就抽翻個4h 出嚟，咁剩低咧就會係2h 再減1。denominator 嘅位置，今次咧我就抽個3啦，咁我哋咧就會有9減2h 出嚟，咁然之後咧就再乘上邊呢一度咧，咁就希望同學都睇得到咧，其實係一個 perfect square 嚟嘅。今次咧就會係呢個2h 減9嘅 square，denominator 就同樣地都會係12h，咁就除一個份數咧，就即係乘緊佢嘅 reciprocal 啦，咁所以咧就再乘呢個6，再 over，咁我哋呢一度咧就直接拆括號啦。今次咧就會係2h 減1，再乘翻呢個2h 加1。咁一般嚟講咧，其實我都唔建議同學咧就將啲嘢約嘅時候就剷晒佢嘅。咁但係因為呢一條題目咧都真係比較多，咁所以我都剷一剷啦。咁所以我哋就先約走咗呢個2h 減1。咁另外咧，我哋亦都會有個 h 咧係可以約走咗去啊。好啦，咁然之後我哋就先睇翻呢個數字嘅部分。我哋會有呢個4 over 3啦。跟住除12啦，再乘6啦，咁所以最尾咧，我哋就會有呢個2 over 3喺度。咁另外我哋呢個9減 2h 喺個 denominator 咧就係 2h 減9嘅 square 啦。咁所以咧，亦即係話我哋可以約走一個括號，同時間要褪翻個負號出嚟。咁所以我哋就可以將佢變作為負嘅 2h 減9。咁喺個 denominator 嘅位置咧，我哋仲會有呢個咧，就會係2h 加1。咁呢個就係答案。咁同樣地啦，我哋今次呢個負號咧都可以擺埋入去呢個2h 減9當中，就將佢變咗做9減 2h。意思咧就即係話可以將佢寫作為2嘅9減 2h 再 over 3括號呢個2h 加1，都可以作為答案㗎。